Hello，大家好，因為今日係出片嘅日子，咁一如既往地全日嘅 agenda 就係瘋狂地剪片。喺當所有嘢都好緊湊嘅時候，我真係好難抽時間自己再煮嘢食，煮一個超級唔健康嘅午餐肉加公仔麵。作為一個稱職嘅 P 人，我張台係永遠都長期混亂，每日嘅 to do list 係有一大抽咁多。當人哋問我有咩興趣嘅時候，我真係好難解答。我嘅興趣就係睇手機。大家有冇發現平時我出片嘅時間都係凌晨，幾乎係我剪完之後就會即刻 post。所以大家如果凌晨瞓唔着，見到 YouTube 突然間出片，就代表我嗰日係真係好忙。近排我嘅休息時間真係大大壓縮咗好多，所以你見到我塊面呢度生咗粒瘡，呢度又生咗粒瘡，真係唔好意思啊大家，我已經好努力咁樣調節緊我自己個作息時間。Hello， 大家好，我係 Evan。大家見到我呢一身祈禱裝就知道而家已經時候唔早。3、4月都係我朋友嚟韓國嘅高峰期。春夏季嚟韓國不外乎兩個原因，一就係睇 K-pop，二就係嚟睇櫻花。韓國嘅櫻花季大概一個禮拜，同日本嘅櫻花都好大分別。佢唔似日本嗰啲咁鮮豔奪目，佢嘅顏色係白色嘅，所以成條街係白蒙蒙一片。如果有機會嘅話，我哋4月份我再拍俾大家睇。朋友就因為上網睇咗一啲風水學，佢話7月、8月就唔應該嚟韓國同埋日本，咁所以佢就預早少少，3、4月就嚟韓國，我就唔會兩手空空咁樣迎接佢哋。所以我今次就準備煲湯俾我朋友飲。作為一個香港人，我嘅成長過程咧一路都係有好多湯湯水水。我飲過湯嘅種類係多不勝數，鱷魚湯、蝦膠湯、豬肚湯，算係陪住我去成長。到韓國之後，因為自己人住，所以真係好少機會煮湯俾自己。所以今次就當係一個挑戰，自己學下煮湯。因為我呢個朋友翻工成日都話好辛苦，都希望可以慰勞佢一個疲倦嘅心。所以早幾日我就喺 Coupon 度買咗一個煲湯嘅電子煲。我對於拆包裹呢樣嘢係好大嘅拖延症，我覺得好污糟。加上呢啲紙類嘅包裝咧，喺韓國係要垃圾分類。呢個咧就係我買嘅電子煲，個英國牌子叫做 Russell House。呢個就係我最唔想見到嘅現象。網購嘅時候都有好多咁嘅垃垃雜雜嘅 package。而家已經3點啦，點解我凌晨嘅時候仲喺度開箱拍片咧？係因為朋友後日嚟嘅話，我聽日要買食材啦，嚟緊又有新一輪要同 model 出去影相，所以聽日我係要準備啲衫，同埋要揀一揀嚟緊嘅款式係要做啲乜嘢。知道如果我要喺外地生活嘅話，一定要有經濟條件，有資金去支撐住你繼續旅居喺韓國。就算朋友嚟韓國嘅話，我都好難推晒我所有工作，就唔可以100% 咁陪住佢成個旅程。我嘅朋友都好體貼，佢哋係完全係，我同佢講話唔好意思，我要返工，佢哋係完全講 OK 冇問題。而家已經係3點，我真係要去梳一梳洗。今日真係筋疲力盡，我剪完片就即刻繼續拍片，所以大家見到我而家皮膚嘅狀態超級唔穩定。大家可以欣賞下我係奉獻咗自己嘅生命去拍 YouTube。3點幾如果再唔瞓嘅話，我真係接手。所以大家我哋一陣間再見。但我剪接嘅話，佢應該係一陣間下一秒就可以跳過去。Hello，大家好，而家係新嘅一日。咁我今日嘅早餐就係一個蕉。今日嘅 agenda 都頗富，服裝店嗰邊我要準備新嘅 collection， 星期日要同 model 影相，其實又要一路拍 YouTube。一日有好多件事同時進行嘅話，我個胃係會有啲唔舒服嘅，因為好緊張，就希望所有嘢都可以做得好少少。就出發去廠商嗰邊揀鞋。其實營為一間服裝店，大家睇落去可能就咁求其出街影下相，同唔係呢件事嚟嘅。一手攞蕉，一手攞錢，招財招財。招財。其實攞衫出去拍攝成個過程嘅準備嘅時間係遠超過真係出去攞影相嘅時間。最難嘅部分去構思準備下個 collection 有啲咩 outfit 啦，咁呢啲嘢都要同其他人傾啊，唔單單係衫嘅，由頭到尾對鞋都係要準備好。話説因為韓國係冇垃圾桶，所以我每一次要等垃圾嘅話，我就一定要拎住去到地鐵站。係呢一個一般垃圾。啱啱已經整理好晒啲鞋，篩選咗一部分嘅衫。不得不說，我哋店嘅所有鞋都真係幾高質，全部都係 made in Korea，我先夠膽攞上網站賣俾人。有時我都會感嘆韓國真係潮流嘅尖端，好多鞋款或者衫褲其實佢都係做一個季節，佢就好快廠商嗰邊就會即刻換款。譬如呢一對啡色波鞋，我上一季嘅時候我都冇見到咁多人着，廠商轉咗之後，我真係的而且確見到街上好多韓仔都着住呢啲咁嘅啡色波鞋。我哋嘅波鞋全部都係大大粒寫住，大家睇唔睇到 Made in Korea
我哋先真係去買。呢一門生意都真係有血有淚，因為畢竟韓國嘅製作成本永遠都係貴過內地啊、東南亞嘅地方，所以你問係咪真係賺好多錢啊？我可以講一定就唔係，因為真係喺感情上即係唔捨得好多熟客，至少呢樣嘢係可以繼續持續運作到，咁我都會繼續做落去。因為本身我自己都係跟住自己個興趣嚟做，自己對襯搭都幾有興趣，咁所以就繼續做住呢一行。呢一款我真係我嘅私心推薦啦，同埋我自己都好想要咯。今次就會係用呢3對鞋，同埋呢度都係一部分嘅，有一大批係會準備陸續寄過嚟。話說近排我就手痕喺 Instagram 見到好多人話 ChatGTP 算命好準，所以我都係咁意 click 咗一下。佢嘅結果就係話我條命係屬於比較多慮，同埋行事比較猶豫不決。咁我近排都好努力咁樣去增加自己做嘢嘅效率，所以大家見到我今日所有嘢都堆埋一齊，又要整衫，又要拍片，加埋迎接朋友嚟韓國。ChatGTP 話我2025同2026算係轉折年，事業係應該要拼搏一下，都唔知真定假，不過信下都冇死嘅我估。同埋當我真係認真咁去拍 YouTube 嘅時候，我發現拍 YouTube 拍片都唔係咁簡單嘅一件事。譬如我琴日12點1點出完片之後，我而家第2日就已經開始啦，諗剪緊下一套片。最理想嘅就梗係3、4日可以出到套片，但係根據我而家嘅工作量，我覺得自己應該冇可能做到。大概5日6日左右就可以出到一套新嘅片。冇錯，拍 YouTube 嘅過程就係瘋狂咁樣做一啲好 repeat 性嘅嘢，就係我近排嘅人生啦。不過我覺得高強度咁樣出 YouTube 呢套片可能冇人睇，咁其實過幾日就有另一套新嘅片，就唔會驚話啲 views 跌得好勁，咁就有啲失落感。但係坦白講，每一套片都真係好似生仔咁樣屙出，真係嘔心瀝血咁樣出嚟。咁所以大家記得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Hello， 東東。因為今日唔喺屋企，佢夜晚就會係咁黐住我。哦，sorry， 佢冇黐住我，但係其實佢真係平時會黐住我㗎。啊，好難解釋。佢都算係一隻幸福嘅小貓。睇下屋企所有地方都遍佈晒佢嘅玩具。呢個玩具係我前2日買翻嚟，佢1日之內已經玩完咗。開唔開心啊，東東？我啱啱就翻到屋企，我就預15分鐘休息一下，就出發去做 gym。預計嚟緊呢1個禮拜，如果我要抽時間陪朋友，就應該冇時間做 gym，所以就捉緊時間。因為我嘅 gym room 今日12點就會閂，東東就會全晚用住呢個眼神咁樣望住你，就希望你同佢玩。今日都算係真係好有壓力嘅一日。有壓力嘅話，我就會揀去做 gym。做嗰一刻咧，就可以暫時忘記咗所有煩惱，因為只可以專注去生存到嗰一刻。因為大家有做 gym 嘅人就會知我講緊啲乜嘢。我好記得以前 PD 同我講過，佢話如果你連做 gym 都可以捱得過嘅話，呢個世界冇咩困難你係捱唔到。所以有時候我覺得健身都算係可以解決心中煩惱嘅一個途徑。我都聽過一個講法，就係如果一個人你停咗落嚟嘅話，你會諗好多未來嘅煩惱啊，會好多憂慮感、危機感。反而如果你專心做一件事嘅話，令到個時間會過得更加快。早晨，我啱啱起身，而家係12點。我朋友嘅機今日係6點半，我預個半鐘之前就出發。今日嘅行程就係去買餸，然後煲湯，出發去機場接我嘅朋友。有時候我真係覺得自己嘅拖延症係超恐怖。呢一個係大家前日見到我煮麵嘅殘渣，我屋企係完全處於一個混亂嘅狀態。大家見到個 storage 係亂到不行。東東係好中意擒入嚟，同我一樣中意混亂嘅人。我而家快速咁樣煮完個早餐。唔好意思啊，我炒蛋都係冇乜要求，炒到食得就得嘅。完成，就已經急不及待要喺呢度坐啦，係咪？match 咗個顏色同佢做咩啊？今日個天氣好好，我從來都估唔到自己一日係可以咁中意春天嘅到來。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如果聽到啲大人話，其實我都幾中意夏天嘅話，我係覺得 O 曬咗，我完全理解唔到。我而家終於 feel 到點解喺冬天嘅時候，即係長時期手腳冰冷，而且做咩都好撚滯。話説我屋企附近就係一個市集，就唔係大家想象之中嘅廣狀市場，俾啲遊客嘅，係每日都有好多韓國嘅大姨啊、阿叔啊過嚟。咁就好似以前睇韓劇嘅時候，啲鄰里街坊係會打招呼。我喺呢個市場都見到好多千奇百趣嘅嘢，呢度有賣蜂巢，係唔係講話整好咗加工咗嘅蜂巢，而係硬係有個袋包住，然之後裏邊啲蜜蜂仲係生勾勾。我諗2條應該都差唔多夠，好多人圍觀呢度嘅花都有得買嘅。佢呢度寫豬骨，但我唔 sure 係咪我平時香港食開嗰個排骨，應該冇死啩，買下先啦。
啲菜就咁擺晒喺地下度賣出去。本身個湯應該係有淮山、豬骨同埋蘿蔔，因為我買唔到淮山，但係我覺得大概有豬骨、蘿蔔同埋粟米應該就冇問題。就我連粟米都買唔到咯，我啲粟米係熟㗎。你啲人話而家冇啲生粟米，如果唔係就好大嚿。作為第一次煮湯嘅新手，我都唔 expect 自己會成功㗎啦。我今次嘅目標就係唔失敗就得，唔難飲就得。反正如果最後肚屙嘅話，我 friend 同我一齊肚屙。其實個湯係排骨湯，但係唔知點解買咗豬骨。唔好咁多爹，一次煲晒佢。我而家攞住手上嗰啲粟米係熱㗎，佢唔係好似我哋以前香港食嗰啲粟米，佢勁通透，係咪粟米嚟嘅？水嘅份量我都係攞個大概。我買呢個煲佢冇限時，所以5點出發之前一定要煲好晒啲嘢，好驚火燭。我而家啱啱到咗機場，我個 friend 咗出咗閘㗎，想翻做好風趣幽默咁同我講話，仲以為有人會喺個門口度等佢。並沒有。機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有愛嘅地方，因為我記得我第一日嚟韓國嘅時候，嗰時仲係懵盛盛咁樣，我就去過 7-Eleven 嗰度買 T-money 啊。7-Eleven 就同我講話，已經買晒啦，冇得再買。然後當我好彷徨嘅時候，就有一個遊客，我記得係中東籍嘅，就同我講話，我有個 T-money 我走㗎啦，我唔用㗎啦。哇！嚟韓國簡直人間有愛啊！第一日已經遇到好人，所以每次嚟到仁川機場，我心情都係頗為不錯，開心開心。終於接咗我嘅朋友啦，帶佢接咗嚟我屋企見一見東東，跟住我哋就會出發。我實在太耐冇同人類溝通啦，喺韓國呢個地域裏邊咧，真係一直我都只係同東東溝通咯，所以其實我今日係咯同大家溝通咯，同我173個 subscriber 要傾偈，完全係公主與奴隸啊！我而家就啱啱翻到嚟屋企，東東第一次見新 auntie 啊，姐姐跟正姐姐啊，幾中意你喎，係咪啊？ OK 喎，佢冇走。哇！表演啊！你啱啱講咩？見到啲紅蘿蔔頭一啖都唔想飲。啊 OK。